披薩都落靚嘅地方唔單止係景啊，啲嘢食真係好正啊 ！Anthony Thailand 2026嘅女伴當然有醒神嘅虎標。食早餐時間到，呢度都係食 boot noodle 嘅，所以我嗌咗呢一份冇麵嘅牛肉加牛雜加牛丸全餐。呢度食牛肉麵嘅，加有牛肉啦、牛片啦，仲有啲牛筋啊、牛腸啊、牛丸啊，唔三唔四嘅呢啲有，確實非常好味，地方都唔錯其實。食一碗牛肉粉先，咁就麵聽未？OK。我聽講呢間好出名嘅半世紀嘅牛肉麵，我覺得佢嘅 tender 牛咧都幾嫩嘅睇落 OK。咁但係最出名嘅就係佢嘅。冇錯 meatball。今日呢個有開喎，尋日冇開嘅喎呢一個。呢一味都幾得意嘅，呢一個咧就係豬雜嚟嘅，而佢嘅湯底咧就係鹹菜湯底，好正啊！然後咧重點係呢一個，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冇錯糯米豬腸。呢個糯米豬腸咧點呢個甜醬可以講係超好食。呢個糯米豬腸裏邊咧係有豬肉碎嘅，很好吃。德羅呢邊咧原來都中意食點心㗎，有點心啊！是日早餐終於食點心，好耐冇食點心啦。呢個係魚嚟嘅，呢個係冬菇，呢個係肉餅，不過有皮蛋。超級任性啊！加咗個鴨啊！鴨嘅賣相好靚下㗎，呢個係蛋黃燒肉酥，個蛋黃好勁啊！喺度有一間點心鋪啦，係咪先？呢度出名包啦，同埋佢嘅燒賣，佢 recommend 燒賣，咁我食燒賣咯。點解你咁中意燒賣嘅其實？有啲過分啊！呢個係我嘅午餐時間到，買咗2個包，呢一個應該係肉丸嚟嘅。肉丸包，然後有個蛋黃喺裏面。佢包嘅種類真係好多嘅，而且其實幾好食。到咗食飯嘅時間，其實人都好多啊！呢一邊食飽有陣時候飲咖啡時間到，環境幾好喎呢邊。而家咖啡咧已經開始有打碟㗎啦，好誇張。就唔係 medium roast 呢一個咧，擺明就係呢個 dark roast 嘅。先飲杯咖啡，飲完咖啡，如果餓嘅話，就去食點心。feel 幾好喎，真係。要揀梗係揀窗口位啦，我。邊個話要減肥又成嘅？食太肥你啦！呢個蒜蓉芝士焗包真係超級無敵罪惡，不過好好味啊！好詩情畫意嘅今日嘅呢一個咖啡。呢邊有一個河畔嘅 camping cafe， 咁我哋嚟到飲咖啡啊！咁嘅位置咧就係咁樣嘅，然後一坐落嚟之後，冇錯啦，對住個河畔。呢度嘅環境都相當唔錯㗎，而且對面咧個 feel 都幾好嘅，因為對面咧就係個涼亭啦，同埋係真嘅 campus 有啲。好話呢一間咧口碑會爭少少，但係想嚟睇下究竟點樣嘅。呢度係寫木卡塔嘅地方，確實選擇好多啊呢邊。下晝咧好想食嘅，所以咧就行咗過去呢邊食得啦，一個人都冇。因為而家係2點鐘下晝，冇人2點食呢一個㗎啦。係嘅，而家係烈日當空嘅下晝3點鐘，石木卡塔你死未？係烈日當空。6點鐘嘅時間又係食晚餐啦，但係睇下樣好似未開咁噃。沙啲級別了餐咩？OK 級喎 ，Condel 級。我中意呢個翻譯啊！呢個翻譯咧就係1秒炒牛肉，等我試下佢1秒炒牛肉點炒。呢個成個環境咧，我覺得係非常舒服嘅。其實喺戶外個空間都好靚㗎，但係因為就嚟落雨啊，所以唔敢坐出邊啊，坐翻入嚟。講真，有時咧啲地方咧係好正咁，但係就係好多蚊，點算好咧？我隨身攜帶嘅，冇錯，就係虎標驅風油，要驅一驅蚊，太緊要啦！我呢個蚊係我唔捨得走啊！我點咗呢邊嘅招牌，佢
一個山樓度 feel 㗎嚇，佢有粒蛋喺度，哇！然後就撈一撈佢，真係好生啊！有少淆底，有少驚，咁但係都要試嘅，試下先。哇！真好似食魚生咁喎，好好味。晚上個 feel 都係好靚啊！呢邊真係好正啊！呢邊好中意呢邊嘅氛圍啊！好啦，究竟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冇錯，其實佢係排骨嚟嘅，係一個唔同煮法嘅排骨。OK 喎，我覺得很嫩啊，感覺係。聽講呢間好出名嘅老字號，都好多嘢食嘅喎，有啲臘味飯 feel 啦，仲有啲滑蛋河 feel 啦，仲有啲煮炒啦。因為坐飽嘅關係咧，所以就嗌咗佢嘅龍鴨，試下呢邊嘅龍鴨係點樣嘅味道。船屋餐廳，呢度好多船屋餐廳嘅，全部都係喺個河上邊嘅。Condo Club。OK 喎個景，風景好優美喎，可以接受。Good。好啊，店家推薦咧就點咗呢一個烚豬肉，除咗泰餐咧都有冇吉塔㗎。之後個 feel 咧其實真係好好啊！如果同 friend 喺度飲下嘢食下嘢咧，係好正嘅一件事嚟㗎。卡半卡，最緊卡，翻啲卡，齊㗎，卡啊，拜拜。呢個地方其實值得嚟啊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好靚。佢成個 feel 啦，開燈咧，所有嘢咧好有 feel， 好唔錯。有唔少湖畔嘅一啲餐館啦，或者酒吧啦，仍然係營業嘅。好，而家嚟到咧就係我哋嘅 Pisanulok 火車站。Pisanulok 火車站咧要問呢個火車飛，先買聽日火車飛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ไปลพบุรี2พาวงใช่ไหมพาวงใช่พรุ่งนี้บ่ายโมง26คนเดียวครับพรุ่งนี้บ่ายโมง26มาเต็มแล้ว เต็มแล้วอ้ายา